我去過348，唔識838，唔緊要。今晚同 Crystal 殺入嘅 Sky Bar 廣東歌派對之夜，感受下乜嘢叫做星期一至六唔玩唔舒服。Let's go！ Go go go！ 哇，呢度係餐廳嚟嘅喎。呢度入場咧，每人咧包2杯嘢飲啦。另外咧，自助區呢度咧都有好多小食嘅，青口啦、雞翼、椒鹽魷魚，跟住再嚟嗰邊咧豚肉腸、呢個薯條同埋炸魚柳係啦，都好多嘢食啊！咁樣攞完啲嘢食之後咧，可以坐定定任坐嘢啊，食嘢咁樣係啦。但係最開心喺嗰度啊！喂，呢度攞啤酒啊！攞啤酒先。攞唔攞到啊？你今晚坐邊張台？夠大聲喎！為大家送俾你嘅呢個歌，我哋呢個 moment。哇！跳到隻腳好似唔係自己咁。琴晚同阿 Crystal 玩足3個鐘，全晚中文歌揈到你甩囉。生活壓力大，正反而需要呢啲。真心建議香港旅發局咧，將廣東歌 party 列入非物質文化，從而帶動遊客同香港夜經濟，將香港變成廣東歌派對旅遊之都。香港唔應該淨係得打卡影相，你哋覺得呢？